各位網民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收聽馬平斯波仔頻道。今日下集，咁我為大家介紹翻兩位騎師艾少禮同埋毛顯東嘅坐騎。咁啊，多謝入嚟嘅朋友觀看啦。咁我同大家講過啦，夠2萬訂閱，我會拍翻條片啦，講翻投注技巧同埋我嘅職業賭徒之後我計出嚟嘅算術，唔好算術啦，即係我嘅投注分佈分享啦。咁其實而家都17000幾啦。咁多謝大家觀看嘅朋友，真係可以點讚、訂閱、收藏啊！咁另外想入群組嘅朋友啦，可以睇翻留言區啦，揾下小助手加入。咁我有啲臨場資訊啊，同埋有啲 Win Pay 波俾下大家，咁大家參考下咯，一齊共同贏錢，贏係一種習慣。我成日都話街外錢嚟嘅啫，呢都係馬會嘅錢，我絕對唔會俾大家賭得細嘅。但係群組原來有啲人比我賭得仲大，我都估唔到。咁啊，講翻先啦，我會介紹艾少禮啊。咁艾少禮分別咧會有5隻坐騎啊，分別喺2、3、4、8、9。咁點解我會揀埋毛顯東咧？因為可能賣成小馬啦，但我想講艾少禮有騎師有輪到。咁啊有一隻小刺蛋，咁我都講埋啦。毛顯東上次冇賽啦，咁有隻馬退出咗，係啊。咁另外我想講下就係、留意布文啊，我覺得星期三布文係咩飛檔嚟啊？我敢幾斷定，星期三布文威完啦，禮拜日跨境寶馬廿分喺手，咁啊文哥啊，自己大家各自留意啦，祝大家好運啦！星期三我又唔係有冇睇好佢嘅啫。好，翻嚟講翻下集先，介紹艾少禮呢個騎師，佢啲坐騎咧，我覺得真係都幾有實力嘅，所以冇睇得5隻馬。第二場佢騎咗隻顏色之王。又大榮呢只，呢只我真係估唔到啊！初出我都諗住話睇下先啦，睇2、3鋪啦，估唔到佢第一鋪都有啲表現嘅。咁佢上次喺三班啦，插班跑咗個第5，咁同組你其實可以睇翻啦，直路賽大家都有好多直路專家喺度嘅，大家可以睇翻呢啲，我唔多講。咁但係佢晨操咧試閘又係企理靚仔喎，呢隻嘢真係唔係講笑，係啊。咁啊呢課就唔係有好，之前放頭嗰集幾好嘅呢只，但係呢個問題喺度啦。今次呢隻馬直接啲講，呢隻我會判佢係咩咧？執咗佢一檔，一定係想放頭啦，輕多11磅，收翻少少身，相隔1個月再出嚟嘅。但係佢個問題就係面對住年少多好，哇！呢隻馬又快閘，係啊，又放頭，佢會頂住條欄啦，定係同佢鬥肥咧？咁呢隻馬我呢邊拼我就唔推介啦。呢隻艾少禮二場呢隻咧顏色之王，我覺得可以睇下 Pay 嘅啫，最多呢隻馬係啊，Pace 我覺得可以睇下，邊我唔係咁推介嘅呢隻。好，講翻第三場先啊！仲有我想講，水能載舟，亦能覆舟。聽得明嘅朋友就聽得明啊！即係有啲馬唔賭，你咪諗辦法去搞低佢咯。就唔好成日覺得我揀個騎師嚟講，就係話哦，我睇好呢個騎師有幾多 win 勝。唔係㗎，咁啱星期日我真係睇好部文有 win 啫。我只係想輪住嚟講某啲騎師有啲坐騎有少少實力，又唔好話太冷，我隻隻都搣飛嘅，咁我覺得講嚟冇意思啦，嗰啲係咪先？即係有少少實力，有啲賠率可能賠位10倍啊、10零倍咁中間嗰啲咯，我會講翻。好，第三場艾少禮今場咧攞個坐騎係電訊龍區嘅，電訊龍區我係推介，直頭我都可以賭 win pay 添，隔咗7日復仇翻嚟噶啦。上集我都係介紹呢一場馬，今次執過5檔，不過不失啦。我最想就係佢 B 跑道。佢跑道形勢咧，我判大概係2至5檔會好少少啦，同埋兩隻馬就會喺前置嘅，我會判放頭都會到喺大概1至5位啦，會搭一隻後追咁上下翻嚟嘅。我所以覺得呢隻馬咧，如果佢堅晒一個好位度咧，誒再披望 win 唔難嘅呢隻電訊龍區，係啊，呢隻我推介可以試下 win pay 嘅，同埋佢都唔會太熱。呢場我係搏爆冷，中意睇片嘅朋友可以去翻上集。呢場我俾啲馬係幾冷嘅，兩隻熱門我都冇要到，估計熱門啦咁講啦。好，第四場，艾少禮徐雨石電訊驕陽。呢隻馬咧好犀利嘅，次次埋身 Q 咧都係啲超級馬嚟嘅。一隻就係美麗緣分上次嗰隻咧就騰龍四海1.4，咁啊唔知點解埋親 Q 都係佢嘅。嚟得呢2次跑得好嘅，佢拍住啲超級馬咧特別勁咁樣嘅。呢隻馬我覺得最多可以 pay 啦，係啊，win 就真係麻麻地啊，係啊，真係始終跑咗十幾次。你話佢有啲賠率俾你，我中意賭埋 V 唔介意，但我覺得 pace 都 OK 啦呢隻，係啊，最多好分噶嘛啲 pace 都呢隻馬。咁 OK，另外嗰隻毛顯東毛顯東全有隻坐騎唔使退出啦，呢隻應該上次咧騎得幾好啊，呢隻我都走落眼，不過我冇買啊，呢場亦都冇特別。95倍攝咗埋嚟，咁啊毛顯東咧神操攞住一手嚟操噶啦呢隻馬，沈就成上次俾咗馬佢都冇埋，沈就成今次冇俾馬佢啊，咁啊毛偉傑俾咗次機會佢呢隻馬，我唔覺得佢嚟減分嘅呢隻，我重申點先，我唔覺得話揾個毛顯東嚟減分成嘅，今次都係，因為佢已經減完噶啦，其實你睇翻啦。佢孭咗40分嘅咋，係啊，
佢今次繼續跑呢場，我唔覺得佢係減分，真係想嚟搏命嘅，叫阿毛顯東。今次執翻個五檔好少少，同場對手唔係好叻㗎咋呢度。我想講全組對手得一隻馬識贏㗎咋，精彩盡象今季就係啊，冇一隻馬識贏，所以佢呢個係大好機會嚟嘅，我覺得係啊，即係比較混亂啦呢場，我好深信都，所以毛顯東呢隻 win play 咧，我係幾推介嘅，係啊。好，講埋第八場先，艾少禮。艾少禮今會星星賽一看，呢隻馬準到爆啦，近四場，操練所有嘢正常，都係埋 Q。今次就上咗嚟三班孭咗個輕磅添，終於有個輕磅孭啦。但係我覺得留意一樣嘢啊，小心呢隻馬我係唔建議到 win 嘅。點解我咁講咧？你哋要留意，可能其他人都講，或者我都有講過，比較莫亞騎緣嘅馬咧係殘殘地嘅，有機會係啊。當然你話喂佢孭咗個輕磅，可能好超仲好跑咩？唔出奇嘅，但係我唔係咁睇好咯。係啊，pace 我覺得係冇問題，你話太熱 pace 唔好倒添啦，係啊，講緊可能點八點九咁兩倍，你咪玩下咯。係啊，呢隻馬都係孭飛㗎啦，我相信隨時都熱門，但係唔會話熱得好透咯。正常嚟講呢隻馬係啊，pace 好啦，呢隻真係有機會俾阿莫打殘咗啊，失準陣間食塵咁啊大鑊啊！大家真係小心啊！呢隻金會星星，小心佢唔見咗，我意思係唔係小心佢贏埋啊？係啊，莫亞騎完啊嘛，重點真係講三次，小心。好，第九場艾少禮羅富全美麗緣分呢隻唔使講啦，近五次全部埋 Q 開咗竅咁樣，上次仲要輕輕鬆鬆，唉，仲可以望鏡頭，俾阿評判員整你9分，呢隻真係艾少禮騎到，其實唔使食咁多分嘅呢隻馬真係，你唔好騎到咁輕鬆先得㗎，你咁樣支翻嚟，你次次咁樣，上次喂大佬你兩個幾萬嚟即刻整你10分啦，你今次又俾人整9分，你真係好醒少少啊，大佬你唔好咁樣騎馬好似布文咁係嘛？質質地騎跨境寶馬咁係嘛？望住你食得啦，唔好騎到咁盡啊！咪又俾人整多幾分冇噶啦，冇得 win 噶啦！如果唔係，你有時呢啲就係啲騎師嘅本事啊！喂，啱啱好見到咪得咯，唔使打到咁盡噶嘛，又唔好叫你攞到個馬頭咁好，你半個馬位咪得咯。你哋知噶啦係嘛？你唔即係呢啲大家拍住嚟鬥拉屎，你又唔係最尾衝上嚟，明明全條直路都拍住嘅，你咪睇住嚟食咯。你之前都識㗎，贏少少。今次希望佢唔好贏咁遠啦，呢隻馬都係助希望 win 噶啦，降膽嚟嘅呢隻。啊，我想講呢隻馬咧，超奇怪嘅，次次都2.幾倍，我唔賭，我成日都話2倍幾 win，我唔賭噶嘛。打靶跟住一開跑咧就3.幾倍呢隻馬，次次都係咁嘅喎。唉，真係吹脹啊！呢隻馬真係俾佢。喂，你話我咁樣就算輸一次都抵啊，但係唔係喎，即係輸一次咧，其他都俾翻3倍幾我啊嘛，長吹都抵啊呢隻馬。如果3倍幾同我講。次次2點幾，跟住開拍3點幾嘅，真係頂佢個肺。呢隻我覺得可以做膽啊，賭埋 win pay 都唔怕。係啊，淨係一開集咧有3倍幾呢隻咩嚟緣分。好多謝咁多位收看啦，今次就為大家帶嚟下集就係艾少啦毛顯東，total 係6隻馬嘅。中意嘅朋友可以點讚訂閱收場，多謝咁多位埋嚟收看啊！